Hello， 大家好，今日又嚟到我哋滋味人生第26集啦。咁我今日嘅主持 Lisa， 我係其中一位節目主持，我叫 Anson。係啊，我哋今日咧好開心請到一個咧水管清道夫嘅嘉儀上嚟接受我哋嘅訪問喎。好啊，我哋不如首先開始緊嘉儀介紹下自己先嚟，不如。好，咁啊，我姓石嘅，我叫石嘉儀，英文名 Georgina，咁啊，大家都叫我嘉儀就得㗎啦，係啦。咁我想問啊，嘉儀點解你會做水管清道夫一啲咁冷門嘅行業咧？其實一啲都唔冷門嘅，係啊，係啦。原因係咩咧？因為本身我就係有即係接觸開一啲濾水器啊，咁啊平到幾百蚊，貴到幾萬蚊不等。咁啊，就係因為接觸咗啲濾水器啦，或者一啲功能水嘅水機啦咁樣，咁啊原來係好多即係學問喺裏邊嘅喎。咁點知咧，整下就發現，咦唔夠喎。咁我哋就發現到，哇原來咧，即係淨係一個地方，可能哪怕可能淨係呢個廚房，咁我哋放咗個濾水器，咁我沖涼咧。咁我洗面咧，你知唔知我哋試過咧就係一啲譬如我哋搬過去一啲舊嘅樓宇啦，哇洗衣機新買嘅喎，點解可以咁污糟嘅咁樣？咁發生係咩事咧咁樣？咁開始就留意原來管道裏邊咧有警棍。有問題，咁開始咧，我哋就去研究呢個部分。咁我哋就咦點樣可以將管道裏邊嗰啲污糟嘢咧清走去？咁所以你哋形容我為水管清道夫就係咁樣嚟啦。其實大部分咧，即係身邊嘅人朋友啊，或者一啲即係同事咁樣，其實佢哋最關心嗰個水管係啲咩問題咧？嗱，有啲人咧好敏感嘅，咩敏感咧？就係當你可能係擦洗面嗰時咧，點解啲水好似怪怪地有啲味嘅，係咪啊？有冇試過咧？有陣好似嗱氯氣味就有陣時會有嘅，因為可能咧依家加重咗手啦，係啊水務署。咁咧，但係有一陣味好得意嘅，你會覺得好似有啲鐵鏽腥味嘅。咁啊有啲人舊樓咁佢覺得啲鐵生鏽，水管耐咗正常啦。但係我話俾你聽，依家係連啲新樓盤成座樓都係新嘅喎，點解都會有陣咁樣好似金屬腥味咁樣嘅咧？咁呢個就係問題啦。即係點解新又有問題，舊又有問題咧？想唔想知道點解？想啊！不如我哋了解一下，我哋俾個資料大家睇下先。第二頁係咪咧？係啦，第二頁。俾啲朋友睇下先。嗱，因為咧其實好得意嘅，因為香港咧水務署咧界分得好清晰嘅。咁其實咧原來我哋啲水咁佢淨得好乾淨。嗱，我哋香港嘅水嘅質素算係好好㗎咯喎。咁我哋嘅水務署咧，佢哋可以處理到啲水。咁最後咧一路供到去你屋企。理論上就應該好 OK 啦。咁點解啲人都有問題咧？咁啊就係呢篇文章裏邊都講咗㗎啦。就因為咧喺你屋企裏邊，尤其是喺你個水錶之後嘅所有嘢咧，關你事，唔關佢事。水錶之後就係關自己事啦。原因係咩咧？因為入到去你屋企，咩都關你事㗎啦。OK，咁所以咧，所有嘅管道，所以如果有啲舊樓咧，佢哋啲管道冇更換啦，喂唔好話佢爆唔爆啦，但係佢自己嘅維修保養啦，其實佢哋都要知嘅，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水務署界得好清晰嘅。但係其實都要問下，喂 Anson， 你知唔知屋企個水錶喺邊度㗎咧？唔係，可能有好多人都唔知自己屋企個水錶真係唔知喎，電錶反而知喺邊喎，水錶就真係唔知喺邊度喎。冇錯，我哋咧有冇留意過咧？有一個掣咧係我哋叫花掣。即係紅色好叻啦，係啦，就係嗰個花掣。原來咧，好似係咪啊？你嗰個喺廚房啊？你嗰個咧咁叻嘅？OK，你知唔知有啲咧係唔喺我屋企裏邊㗎？喺邊度啊？知唔知？防煙門後邊嗰度。防煙門後邊。喺天台。喺天台。Yes，個個都啱。我哋原來有好多咧，就係有啲喺個水錶房啦，有啲咧就係如果係可能喺啲村屋，佢哋會有個籠會望住咗佢啦，係啦。咁而嗰個花掣其實係啲咩嚟嘅咧？有啲就係咦唔止一個喎，我兩個嘅喎，一個屋企裏邊，一個屋企出邊都有嘅喎，嚇都會有嘅。咁呢個掣係咩嚟咧？咁就係我哋嗰個水嘅總閘掣嚟嘅，係啦。咁一般嚟講咧，呢個閘掣個好處係乜嘢咧？就係萬一你屋企
己有需要裝修，嗱你可能咧即係依家住到咁上下攞去裝修係咪？可能要換嗰啲水管，咁你個掣係要閂嘅，又或者我哋話齋好危險啊，會爆嘅個水管係咪？係啦，或者我哋維修水管啦，或者維修一啲水龍頭啦，甚至乎可能係喂我可能想換咗啲我哋叫潔具啦，係啦，咁佢哋都需要去閂咗呢一個掣。不過好多朋友仔佢哋都唔知喺邊度。係啊，其實我哋喺冇事嘅時候咧，都要理解下、了解下屋企咧個水掣喺邊。有起事上嚟咧，就唔使咁擔心同埋咁彷徨啦，因為水真係好快，一下子就可能流咗落樓下。我哋都聽過好多咧，就係我唔覺意整咗嗰個水龍頭，突然間佢嗰個即係嗰個撥嗰個位咧爆咗裂咗，咁點算咧？啲水係咁啤啤聲喎，半個鐘可以浸咗成間屋㗎啦，分分鐘。所以大家真係唔好係有事先知道個水掣喺邊度。冇錯。係啦，咁我想問下啦，如果譬如話喺個水管唔清潔咧，對自己會帶來有啲咩嘅影響咧？通常好。不如我睇下下一張 slide 先。好啊，好啊。係啦，大家有冇咧擰開嗰個水龍頭？佢有一個叫沙格嘅位置。真係冇啊！你喺所有嘅水龍頭咧，大部分咧佢仲有一個位。嘴嗰度。係啦，好叻啊！嗰個嘴，你咧留意下，你試下揾隻手指篤上去啊！你嗰個水龍頭，佢有嘢攔住咗㗎。係啦，有個網咁嘅嘢㗎，係咪？係啦，咁個我哋叫沙格。係啦，咁其實咧佢就隔咗啲大粒嘅嘢嘅，係啦，有冇留意過我哋嘅標題咧？就係咦點解水管裏邊有黑點？其實咧基本上我話俾大家聽，個個屋企都有，係啦，無論你新屋又好，所以全部都會有呢啲咁樣嘅唔同嘅點點喺度嘅。明白，爭在多定係少，同埋嗰啲點點係啲咩嚟嘅咧？好多時候有啲人咧就係裝修期嘅時候，嗰啲點點就會喺度㗎啦。係。例如啲咩咧？有啲塵埃啦，有啲係啲金屬切割咗，即係佢哋咧啲喉管要接駁㗎嘛。咁但係啲 size 唔係個個地方係咁㗎嘛，咁係咪要切割咗，然後仲要可能整嗰啲嘴啊，要接駁，做好多嘢嘅。咁佢哋工程上面咧，坦白嗰啲嘅工人係唔會，你等陣先，我接駁嘅時候我擦一擦佢先，你先接駁㗎嘛，係咪先？佢唔會啊，咁所以佢哋就會點咧？總之我同你駁好晒咯，嚇。咁當然駁好晒，佢都會試水嘅。咁佢哋對佢哋嚟講就係佢覺得佢試水嘅時候沖晒啦。就應該 OK 嘅。佢叫你開一陣先咯。係啦，開10分鐘先啦咁樣。咁右下角嗰張相先睇咗好耐，成粒柯華田咁樣。係。因為咧，其實好多時候咧，佢哋累積咗喺度，係啦。例如喺啲咩位置咧？有冇留意過咧？我哋屋企啊，你嘅水龍頭呢度出啦，你個水掣可能喺天台啦，可能喺出邊啦，係咪？咁呢度同呢度之間理論上係應該有條管道接駁住噶嘛。好啦，咁佢哋嘅管道有直嘅，有橫嘅，係咪？好啦，咁嗰條直嘅理論上咧就唔係好污糟嘅啫，最污糟就係嗰條橫嘅。知唔知點解？因為沖唔過佢咯。都係嘅。知唔知點解？因為蛙有啲嘢積聚咗，係個 U 係啦，字嗰度跟住之後佢唔夠個衝力衝翻啲固體上去咯，係咯。講個秘密俾你知。好啊。其實咧係因為啲水變死水速度快咗。知唔知點解？知咩叫變死水啊？唔知啊，要同你講。咁唔喐嘅水就係死水，非常之好。原來咧，我哋有一個叫做水嘅固體法嗱，呢個咧係講 technical 啲㗎啦，OK，即係技術性啲嘅。咁嗱，一般咧，我哋啲水樽咧都係打直㗎嘛。係。我哋好少可買到啲即係一啲飲品又好，水又好啦，佢好少好打橫俾你㗎嘛。係。原因係咩咧？打直咧，佢會保持到佢個活性。咁如果呢樽係水嘅話咧，佢如果要固體化，擺喺度唔喐，咁佢咧一啲嘅沉澱物就會向下沉，一啲咧浮游物就會向上浮。當呢個動作完完全全都分離晒啦，佢死直。但係未分離得晒嘅話咧，未死得晒。咁所以咧，我哋一般嚟講呢啲水樽咧都係打直多嘅，係啦，所以咧千祈唔好買啲古靈精怪打橫嗰啲就唔好揀啦。OK，咁但係咧我哋屋企就唔同啦，我哋屋企嗰啲嘅管道咧，哇，個好多都係橫嘅喎。係啊。咁你睇下呢度，如果係橫嘅話，喂，呢個距離
係咪好近啊？所以佢哋死得快啲，講得單少啲，冇錯啦，就係佢哋中間嗰個位置咧係比較短窄，係啦，短啲，咁所以咧呢個比喻幾好喎。冇錯，咁所以咧，如果佢短啲，咁即係死得快啲，咁嗰一堆咧佢就會積得多啲嘢啦。仲有一樣嘢喎，大家冇留意咧，我哋依家咧香港政府咧或者水務署啦，其實佢哋都有叫大家，你哋嗰座大廈應該要洗水缸，有冇啊？有啊，有啊，嗬！一年大概洗幾多次？你屋企嗰度係洗幾多次啊？一年啊，洗3次係咪啊？3、4次係一般啦，通常一季一次啦，一季一次即係四次啦。有啲勁啲嘅，甚至乎係2個月就會一次，有啲更甚，因為要收錢啊嘛。好啦，咁佢哋就可能1個月就洗一次，每一次佢就會堆積一啲俾你，每一次堆積一啲俾你。係啦，你會留意到㗎，因為當你洗完水缸嗰一日，當你一開水喉嘅時候，點解啲水會濁嘅？係咪咧？咁所以咧，其實頭先咧，你見到我哋依家好明顯嗰啲更加啡色啊，唔止阿華田。我哋有呢個 Espresso 都有嘅，係啦，唔同啊，係啦，紅豆沙咁樣都有嘅。咁佢哋其實就係累積咗喺度好多。咁我哋處理咗嘅話咧，就會見到呢啲顏色。平時見佢唔到㗎，係啦，因為平時我哋開出嚟嘅時候咧，好恐怖啊！佢哋係咧黏住晒喺個喉管，係啊，佢哋黏住晒喺度嘅。所以點解即係真係要揾清道夫去清佢出嚟啦？冇錯冇錯。咁咧其實咧我都知道咧，其實咧香港咧嘅水喉咧，即係其實本身唔同水喉唔同地方都有唔同物料去整啊嘛。咁其實咧香港嘅水喉咧，多數係用啲咩物料嚟去製造㗎？我記得你都有一頁好似係有分享過類似嘅嘢喎。不如落下頁一路望下啊。好。哦，呢個係啲唔同嘅濾水器，係冇錯。咁嗱，至於你頭先所講咧，我哋香港咧比較容易啲去處理嘅，就係大部分都係銅喉。有好的咁多部分係膠喉，最近期係會多咗不鏽鋼喉，係啦，咁仲有啲多嗰啲好舊嘅樓，40、50年到嘅樓，仲係啦，我哋叫原水喉，係啦，鐵喉啦，你可以咁講。咁依家咧有一啲咧就得意啲嘅，就係佢又係鐵喉，但係佢有啲內躺層，係啦，咁嗰啲內躺層咧黑色嘅。係啦，其實係瀝青嚟嘅，係啦。不過咁唔使驚，因為佢係可以咧即係因為佢本身唔溶喺水嘅，咁所以咧佢可以黏咗喺個管道度之後咧，咁佢就可以保持到個管道唔會咁容易生鏽。咁呢個就係大概你當啦，我哋以前香港咧，唔知有冇上過堂咧？衛星城市咧，我哋曾幾何時嘅嗱呢啲咧後生仔就未必識啦，係啦。同你應該去過啦。係啦，唔好講對大家聽，唔好透露我哋年齡嚇。衛星城市即係譬如可能咩荃灣啊、屯門啊、沙田啊，甚至乎將軍澳早期啊，其實都有好多呢啲咁樣嘅管道咯。咁啊呢啲少量啦，但係大部分咧香港嚟講咧，接近90%都係銅喉嚟嘅，係啦。咁嗱，你見到咧，我哋有做好多啲咁嘅濾水器啦，其實可以幫到部分嘅，係啦。咁啊咩款式都 support 到嘅，係啦。最緊要你揀得啱嘅啫，係啦。咁啊，我哋可以再睇睇下邊咧。好啊。係啦，咁啊呢個其實呢個係講我嘅，就係講緊頭先咧嗰啲濾水器咧，就我接觸咗好耐，因為我做咗10幾年㗎啦，接近就嚟20年啦。係啦，做水嘅行業啦，咁啊當然我都去咗唔同嘅，有一啲係好專業嘅，有啲係啲水務嘅一啲會啦，係啦，咁啊我又去學嘢，同時間我又去服務啦，咁啊亦都有一啲唔同嘅跨媒，即係唔同嘅界別啦，我都有去嘅，譬如可能係一啲餐飲㗎啦，因為佢哋都用水㗎嘛。咁亦都有啲食品安全啊，佢哋都係用水嘅，咁所以咧我就有投放咗一啲嘅資源喺嗰度啦，咁亦都係去服務咗佢哋，咁啊亦都係透過呢啲唔同嘅會咧，我學到嘢之餘，我都帶到我嘅專業咧去俾到相應嘅人士啦，咁樣。我想問下咧，多數啲新樓同舊樓咧，佢哋而家喺設計水管啊，無論設計同埋物料嗰方面有冇啲乜嘢嘅唔同嘅咧？喺香港度有嗱依家咧你見到簡單嘅一個圖啦，一般嘅大廈係啦，一般嘅大廈咧，其實咧我哋嘅啲
組合大約係咁樣啦。嗱，當然唔同嘅地方係啦，呢個係好一般嘅。幅圖都好靚喎，簡單啲話俾大家聽，係啦。咁我哋會有一個咧喺最底嗰度咧會有一個蓄水池。咁嗰啲蓄水池咧有機會就係咩咧？喺地下啦，有一啲咧就喺一啲停車場啦，或者有啲有 basement 又好，或者地下嘅地方啦。咁我哋叫地缸。係啦，通常咧呢一個佢哋蓄水嘅地方咧就係當出邊水務署提供嘅，你見到下邊咧喺個地下度藍色嗰啲咧就係啦，佢哋就會供水入嚟。係啦，跟住就會儲咗啲水喺嗰個地缸嗰度啦。咁啊，因為我哋嘅高樓大廈好高噶嘛，30-40層樓噶嘛，咁所以咧佢就會用一個泵去泵上去啦，所以會有水泵。係啦，泵到上去咧個天頂嗰度咧，你就會見到啦，好多就係洗水缸，其實好多時候係洗天台個水缸。係啦，影響你哋會大啲嘅。係啦，咁天台咧依家仲得意嘅。係啦，新式同舊式嘅樓有咩分別咧？就係你會留意到咧，舊式嘅樓咧就係洗水缸咧，你哋冇水用嘅。係咪啊？喂，要停水㗎啦，冇水用嘅。新式嘅樓會係點咧？因為佢哋好多時我哋叫 A、B 缸。係啦，即係話咧，當佢洗一個嘅時候，呢個仲用得。當佢洗另一個嘅時候，呢個仲用得。係啦，咁佢就可以咧令到大家即係用水嘅即係個程度咧就唔會咁即係阻住大家用水咯。你知啦，一座大廈咁多人，係啦。咁同埋咧對佢哋嚟講咧，嗰個缸其實佢容量細咗咧，反而對佢哋嚟講係容易清潔啲啦，亦都咧平衡啲啦，係啦。咁佢哋可以容易做到一啲調配啦，咁樣咁啊交替到冇錯啦。咁所以咧頭先你問我啦，新式同舊式。好多時候啲人就會係咁樣樣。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好多時候咧，舊式嘅樓宇咧，佢哋嗰啲嘅管道咧，好多時候就藏地下嘅，有冇留意啊？以前屋企嗰啲咧，大部分都係藏喺地下嗰度㗎。但係依家新式嗰啲咧，好多時候因為出邊之餘啦，有冇留意天花？係啊，有冇留意到咧？好多時候喺啲假天花嗰度咧，哇！原來已經有好多管道喺度㗎啦。咁啊，當然啦，好處係乜嘢咧？就係方便去更換啦，方便去有啲咩事可以處理啦。不過我哋發現到一啲嘢嘅喎，有啲唔同。係啦，知唔知係咩？少少秘密話俾大家聽。係啦。有啲咩唔同？真係都想知喎。同樣嗱，我都問過咧一啲朋友仔，佢哋都答唔到㗎。係啦，同樣嘅長度，同樣嘅距離。嗰條喉管向下走，同向上走，其實係有分別嘅。原因係咩咧？向下走即係哪怕上嘅一樣長度、一樣距離、一樣都係咁多曲㗎啦。下邊一樣，上下都係一樣㗎啦。但係下邊呢條管道咧，佢冇咁容易會儲菌。因為咧水向低流，水壓會令到咧裏邊嘅空氣大部分都可以做晒出嚟，甚至冇空氣都得。調翻轉啦，當啲水要谷上去上面嘅時候咧，佢哋就會喺一啲曲嘅位置咧，佢哋就有機會有一啲水泡。我哋研究過啦，問過啲做 lab 嘅朋友仔啊，原來一個水泡咋，你知唔知有幾多粒菌喺裏邊？我應該估下啦，數量係咯，1億啦，200萬咁就誇張啲，一個好細嘅 pot 咧過萬粒啫，係啦，唔好嚇親人。不過我哋容許咧，其實20粒，係啦，就已經第21粒就超標㗎啦。咁所以咧過萬粒都幾嚴格。係冇錯，因為事實上係真係會影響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最近咧就會發現到好多咧，就係原來都會有影響喎。大部分佢哋有問題或者有菌嘅咧，好多時候都係因為佢哋啲咁樣嘅設計，導致到佢容易啲有菌。係啦，因為啲水依然都走到㗎，但係咧佢上面有啲空氣咧，佢有個水泡。就已經好足夠影響晒所有嘅地方，所以真係都要真係有下有下口，上有上有好，冇錯，方便咗，但係又可能含菌量多咗，下邊就修理麻煩咗，但含菌量又少咗。係啱啱阿嘉怡咧就分享咗好多咧一啲關於大廈一啲水喉啊、水缸啲嘅設計，同埋一啲我哋對水管一啲原來喺我哋成日常生活中見到，但係咧原來唔知道入邊嘅嘢啦。跟住咧我哋咧已經學咗咁多知識性嘅嘢咧，不如我哋又嚟到一啲其中一啲比較刺激嘅環節度，就係咧又有咧
抽獎嘅環節。咁嘉怡咧今日咧都好好喎，就準備咗咧幾份禮物俾我哋喎。咁不如你介紹下啲禮物先啦。我哋咧第一 round 係有3份啊嘛，係啦3個 code。我哋第一 round 咧而家咧就會抽出1份先嘅，跟住去到咧節目嘅尾聲之前咧，我哋就會咧抽埋剩低嗰2份。咁不如你都簡介一下嗰個獎品係乜嘢啊？好。可以去下一頁俾大家睇下先，係啦，有個我哋就係做有樣睇嘅係啦，下一頁就係做洗水管，係啦。嗱，我嘅服務咧就係做清洗水管，係因為我哋係清道夫嘛。咁我哋將管道裏邊咧嘅污糟嘢清晒之餘咧，頭先我講過啦，有好多菌噶嘛。咁我哋咧同一時間咧可以處理埋呢啲細菌，好冇咧？好啊，同埋大家20粒都要清咗佢啦，20粒唔多啊，大家唔好健康啊諗住嘛大廈洗完個水缸之後咧，你唔使清理個水管喎。其實係2樣都要做。冇錯大廈做，你自己屋企裏邊咧都有屋企裏邊冇錯嘅要做喎。好，咁俾大家500蚊嘅現金券好嘛？好喎係啦，不過我哋嘅服務都唔係好貴㗎咋，好平㗎咋，係咪啊係啊，幾千蚊就已經可以啦。但係最緊要係健康啊，唔係冇錯講緊錢嘅問題。我哋即係始終我哋都要關注下，因為其實水係一個好直接嘅嘢，係直頭我哋係會飲啦。除咗皮膚用嘅時候，我哋會直接飲，係所以其實真係水係好緊要。冇錯，係啊，係啊。咁我哋而家我哋咧，除咗我哋今日咧好好喎，我哋咧因為咧我哋呢個滋味人生咧又已經去到26集啦，咁我哋咧個記得小社企咧都一直都好多謝咧我哋咁多位觀眾朋友嘅支持。咁咧今日咧我哋仲會有加碼嘅獎品喎，就係咧我哋咧每一個頭先咧我哋嗰3個名額啊嘛，抽到咧除咗有500蚊嘅現金券咧，仲會有埋一額咧都係我哋為咗健康着想咧，因為有個陳皮檸檬喎。係啊，有冇個樣可以俾我哋大係啦，我哋後家睇下台準備第一、第二個嚟，咁 Lisa 你我都可以想要講一講嗰個抽獎嗰個方法先，係啦。好啊，咁我哋今日你覺得用個咩字會好啲咧？今日咁多水字，不如 W 好唔好啊？好唔好啊？用個 W 好唔好好，咧？梗係好啦，梗係咁我哋好。打個 W 字啦，咁都係講2分鐘啦。 2分鐘啦，好好啊，嘛好啊2分鐘，W 無限之後次。係啦，咁我哋而家開始啦，不如好嘛？好啊，好啊。咁大家努力啲咁打 W 啦。咁我哋一陣間2分鐘之後咧，哇我就抽咗。又喂，其實我都有一個問題咧，想問下。係咩，Lisa？其實大約洗完之後屋企嘅時候，大約幾耐又要再洗多一次咧？非常之好。一般嚟講咧，我哋建議咧，啲人好似大掃除咁樣，1年1次就好夠。我1年1次。我1年1次啫咁其實呢個咁為翻健康一直係啦，嘅。都好抵啊！除翻咧，其實我哋講緊係10蚊日都唔使，係啦，真係，都唔使。但係真係好好喎，已經係咪先係冇錯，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哋都想啲即係啲客人咧，其實洗完之後咧，其實佢都要累積翻咁多，咁佢先覺得抵咗噶嘛。係啦，就好似咧屋企咁樣，你其實日日都有抹㗎啦。譬如你啲水其實日日都嚟緊㗎啦。不過如果我哋能夠喺佢儲到嗰啲嘅污糟嘢，我哋清一次，咁就可以安全健康。咁就最好啦。咁啊就確保到你家人365日咧都飲到健康嘅水啦。係，所以真係呢一筆錢係真係唔可以慳嘅。啊，頭先我哋今日咧喺你嚟之前，我哋都討論過啊。其實咧，我哋洗係咪就係 focus 洗食水管嗰啲鹹水嗰啲，就唔係太需要理會咧。不如又解釋多啲俾我哋啲觀眾朋友聽又得，好啊係！通常呢啲人咧，我哋即係香港啦，我哋啲屋企嘅設計咧，都係有幾個地方會有水嘅。咁有啲咩水咧？我哋飲嘅水啦，用嘅水啦。咁啊，有一啲嘅水學你話齋就係鹹水啦，係啦。咁啊有啲朋友仔就係依家咪好興咧智能嗰啲廁塔啊，係咪一樣？係啦，智能馬桶，智能馬桶啊，係啦。咁嗰啲馬桶咧，或者嗰啲板都好啦嚇，其實佢哋好多時候咧都會接駁咗我哋一啲嘅水嘅。不過大家有冇留意咧？其實如果你接駁嗰一啲嘅話咧，我都建議大家會有一個簡單啲嘅過濾器，係啦，濾水器。咁喺前邊咁先至 OK。濾水器。冇錯，因為始終佢會接觸我哋皮膚啊嘛，係啦，咁所以咧就起碼加咗會好啲啦。咁另外一個部分咧就係去水啦，係啦。咁好多啲朋友就係，喂，你水管清道夫，你哋嗰個去水或者我哋污水渠，你處唔處理㗎？唔好意思，我係唔會處理嘅，OK，我淨係需要來水嘅啫咁樣。咁如果咧係一啲嘅
污水咧，其實好多時候香港人好簡單嘅啫，都有聽過通渠佬係咪？係啦，除咗係一支之外咧，仲會有人上門可以做服務噶嘛。係啦，咁佢哋真係專做呢個服務嘅，即係去水渠道嘅服務。咁但係來水好多地方咧都未必做到，因為事實上我哋都需要有儀器去幫手啦。咁同埋咧未必有咁嘅經驗去做啦。咁我哋就可以做得到。不過仲有個問題想問你，因為有人問。好啊。其實咧，我想問洗完之後啦，加埋濾水器嘅時候，其實飲水喉水咧 O 唔 OK 㗎啦？如果佢哋嘅濾水器係可以直飲嘅，係得嘅嚇，因為我都係。係啦，因為咧基本上咧，我哋啲水咧，你唔需要濾到咧，完完全全係冇晒任何嘅污糟嘢啦，即係連嗰啲礦物質啦，啲基本嘅嘢咧都處理晒佢嘅話咧，其實嗰啲水反而冇咁好。哦，係咩？係啊，係啦，所以我哋叫即係一般嚟講咧，蒸餾水唔建議大家飲用啦，係啦，或長期飲用唔係咁 OK 啦嚇。如果你話平時可以即係買唔到嘅水，咁咪焗住買個蒸餾水係咁好多嘢都係啦。我哋耐唔時飲啲曳嘢都係啦，啲曳嘢都 OK 嘅咁樣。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講緊咧要健康嘅水咧，其實我哋最好係裏邊有一啲正常嘅礦物質，係啦，咁就會好啲。咁所以咧，如果啲濾水器佢哋係唔係完完全全隔晒嘅，佢哋可能係80%。多啲啲，咁就已經 OK 㗎啦。咁如果佢哋有一個 NSF 嘅認證啦，咁佢認證有基本嘅53同埋 NSF 42，咁呢兩個認證咧有喺裏邊嘅話咧，佢基本上都可以直飲㗎啦。係啦，咁但係當然你話喂直飲水。會有機會，我都唔中意飲啲凍嘅水啊，咁咪煲咯，係咪先？咁啊，如果過濾咗再煲嘅，安心啲咯，係啦，因為有啲人咧未必佢知道，我買個落下啲細字細到不得之了嗰啲咧，你唔明或者唔知，唔緊要，係啦，如果你過濾咗，再加埋煲滾佢嘅話咧。基本上就已經可以飲用㗎啦。聽完嘉怡之後咧，我哋知道點樣揀個濾水器啦。咁我哋2分鐘已經夠啦。係啊，夠啦。係啊，咁我哋不如叫嘉怡幫我哋抽啊，好唔好啊？點樣抽法㗎？係啦，呢就係講下。我哋咧就咁樣將佢向上碌，你用你嘅手指點一點，咁嗰個就係成為今晚嘅幸運兒啦。好，咁好啦，我開始咯喎，1、2、3，好，你用你金指點，好。Leo Wang 嘅，咁 Leo Wang 係第一位可以得到我哋嘅500蚊，係咪先啊？係啊，500蚊再加一個陳皮檸檬香水陳皮檸檬，好啊，好有料到。Leo Wang 都好似老是常出現得獎喎。係咪成日都支持我哋啊？成日都支持啊！呢個 Leo Wang。好啊，咁我又翻嚟我哋節目啦。我想問下咧，其實舊水管洗嘅時候咧，你有冇試過最困難遇過啲乜嘢嘢咧？我哋基本上咧，如果佢全條都係舊水管嘅話咧，反而我冇咁擔心嘅。我哋最擔心係咩咧？就係唔湯唔水，我哋叫化妝式裝修嗰啲就慘啦。咩叫化妝式裝修咧？頭先我哋講過啦，就係藏喺嗰個地下嗰一節唔更換。但係佢哋咧就換咗打洞嗰啲，望落去好似好靚仔，係啦，但係內裏已經係有啲問題。最緊要係嗰條，其實冇錯，其實係因為咧佢哋接駁嗰啲位置咧係好容易會有機會佢接駁得唔好。如果我哋洗，因為我哋始終咧用一啲叫脈沖啊，咁啊脈沖呢個技術其實喺好多地方都有㗎啦。咁啊，如果喺我哋亞洲嚟講咧，喺日本啦、台灣啦、內地啦，其實都一樣有嘅。咁啊呢個位置咧會有機會咧，我哋喺脈沖，而佢又冇做到一啲我哋叫做碼住嗰支管道嘅一啲嘅工序嘅話咧，佢就會震啦。有冇試過咧喺屋企成日聽到咧，你一開水喉佢就滋？有啊。係咪聽過啊？有啊。係，我哋嗰啲叫水錘效應。水錘效應。當你咧一開水喉，尤其是開得好猛嘅時候咧，條喉會震㗎。係啊。係啊，咁所以咧，佢哋依家其實。嗱，如果正統啲嘅咧，佢哋應該有一啲相應嘅位置，佢應該打返隻馬仔喺度嘅，hold 住咗嗰一條管道。所以如果你屋企真係發現到有啲
震等佢唔好打爛係啦，喺度打冷震嘅嗰啲管道咧，你如果可以嘅，加翻隻馬仔俾佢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可能就要留意一下究竟佢發生咩事。因為水錘效應咧，好麻煩嘅一樣嘢就係佢會自己戳下戳甩咗、戳斷咗。如果佢接駁得唔好嘅話咧，佢一嘢斷咗，恭喜晒。你就真係要揾個花仔生咗先至幫到你，係啦，就係咁樣啦。咁所以咧，如果你真係聽到啲咁嘅怪聲嘅話咧，要留意啦。其實嘉怡仲想問咧，平時你講話洗水箱咧，有冇啲特用嘅清潔劑啊，或者即係點樣為之洗得乾淨個水箱咧？嗱，我哋其實水務署佢有個指定嘅比例嘅，係啦，你會留意到咧，佢哋會落漂粉嘅。係啦，佢哋有一個指定比例，係啦，因為基本上咧，佢哋做得呢一個行業嘅咧，佢哋要跟翻呢個比例嘅。明白。不過咁係唔係跟得足？我答你唔到，係因為唔係我做，係啦，佢哋會跟翻比例。咁呢個咧有晒一個指引去做嘅，係啦。咁所以你哋會留意咧，點解啲水咧，當你開嘅時候會有啲濁白色？其實好多時候咧，嗰啲漂粉咧，佢哋未開得溶晒啊。係啦，咁佢哋就已經跟埋啲水，衝埋出嚟，咁樣就俾埋你啦。咁所以咧，佢哋就會有呢啲情況。咁如果嗰啲漂粉又潛藏咗喺你哋嗰個管道嗰度咧，咁有好有唔好嘅。好嘅就係佢會做到少少呢個抑菌嘅效果。係啦，間接食咗益生菌。係益菌嘅效果同益生菌唔同啊，唔係 probiotics 啊。咁但係咧，佢益菌嘅效果即係 keep 住唔好俾啲菌生住，係咪？但係佢嘅效用可能只係得2個鐘、4個鐘，最多1日，咁就弊家伙啦。咁你一日唔開個水喉嘅話咧，或者你翻咗我哋偉大的祖國去行下食下嘢，翻到嚟其實你管道裏邊已經係開始醖釀緊呢啲咁樣嘅菌㗎啦。咁香港嘅水務署咧，對我哋飲用嘅水質咧，又有冇啲咩特別嘅標準啊？有，係啊，因為我哋跟晒世衛組織嘅，係啦。佢哋出廠嘅時候咧，我都試過啊，去到啲濾水廠嘅咧，我哋去參觀嘅時候嗱，我都建議大家如果有機會咧，可以去行下，跟下水務署佢哋依家有啲足跡可以揾翻咧。依家因為今一年係呢個叫做東江水供港60週年。係啦，所以水務署其實有好多一啲嘅慶祝活動，俾啲人咧就係我哋去行下山啊，係啦，有冇見過佢啲水壩咧？我嗰次都跟咗佢去，非常之好啊！係啊，水務署佢哋係有專人去講解㗎。如果你 join 到佢哋嗰啲 group 嘅話，參加好正啊！咁啊，我哋可以即時咧就可以即刻攞隻杯就去試下佢哋啲水嘅，係啦，好正嘅。佢哋出到嚟嗰個啲水質非常之好嘅，只係我哋冇照顧好我哋嘅管道嘅話咧，咁就被污染咗啦，係咁樣啫。頭先嘉怡你都提及過咧，我哋可以安裝啲濾水器啦。咁其實喺香港咧，我哋市民咧安裝一啲濾水器，其實有冇要遵守？有冇啲咩法例或者有冇啲咩要注意嘅咧？有，我哋去睇下一個，好嘛？好啊，我哋又麻煩後台直播嘅。呢個就係我先所講過嗰個技術啦，可以去繼續下一頁，可以繼續。係啦，我哋再過，係啦，我哋啲分享下我哋啲 case 先。咦，我哋頭先有一頁係好。可以再落去，係好多濾水器喺度嗰頁。唔緊要，佢再落啊，係再落，係啦，頭先都見過嘅，再落，係啦，呢個咧就係一個咧水務署俾大家嘅小貼士，係啦，咁咧如果你跟翻佢哋嗰個水務施工條例啦，咁就係如果你要換一啲好大型嘅一啲濾水器，通常咧有啲人咧就會覺得大型啊。佢哋好多時候咧有啲好大隻嘅，佢哋就會俾一啲入屋之前佢哋安裝嘅濾水器。係啦，咁呢啲通常係啲咩咧？好大型嘅屋企啦，即係嗰啲獨立屋啦，或者係一啲咧，佢哋可能係我哋香港有村屋啦，係咪？咁啊，佢哋多數都有空間可以做呢啲嘅。不過做呢啲咧，通常佢都要揾一啲持牌水喉匠先至可以做到嘅。係啦，咁而呢啲咧，我哋都會建議你啦，就係你裝呢啲濾水器非常之好，不過裏邊嗰啲管道你都要照顧。所以如果洗水管加埋安裝就好啦。咁但係咧，屋企裏邊，有冇試過咧行過一啲百貨公司咧？佢哋都一樣有濾水器賣㗎嘛，係咪？頭先我哋都 show 咗好多個，係咪？咁嗰啲濾水器咧，其實你哋自己都可以更換嘅，係啦。佢哋就咁鑲個龍頭又得，係啦。有一啲咧好簡單，只要你冇破壞到佢哋原生嘅嗰啲嘅即係
我哋嘅積啦，係啦，你唔需要改積嘅，唔需要改任何管道嘅嘢咧，其實水務署係任你哋裝嘅。哦，係啦，尤其是佢哋擺喺我哋叫 counter top，即係話喺個星盤面嗰啲咧，其實佢哋係任你哋裝嘅，因為同你嗰個水龍頭一樣嘅，你可以照裝係冇問題嘅。即係唔改裝啊，係啦改咗佢條水道就唔好改咗嗰條水管就可以啦，係啦，所以佢有指引嘅。其實咧，坊間好多濾水器，真係啲種類都林林種種啦。咁其實我哋作為消費者，或者可能我哋而家好多觀眾朋友，應該點樣選擇最適合自己屋企一個嘅濾水器咧？非常之好。嗱，呢啲咧都係一啲濾水器一啲嘅指引啦，係啦。咁啊，呢啲全部都係有晒指引俾晒我哋啲即係市民去參考嘅，係啦。可以再過下一頁啦。係啦。咁咧，但係有一啲佢哋唔可以搞嘅，頭先我哋講過啦，就係唔可以搞到去管道嘅嘢啦。係記得。好啦，再下一頁。嗱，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分別一啲濾材。其實咧，你聽濾材，其實咧我哋嘅濾水器咧得2大類嘅啫。一類就係隔除式，即係我哋將啲窿窿收到好細，啲水過嘅時候咧，佢一啲水帶住咗嘅一啲物質，只要係大過呢個窿窿，佢就棘住咗，即係好似隔沙。係啦，佢就棘住咗。filtration 啊嘛。冇錯，呢個就係 filter 啊嘛，所以 filtration 啦。佢只要個大過嗰個窿窿嘅物質咧，佢就隔除咗，咁佢就可以走出嚟㗎啦。咁隔除嘅一啲材質有啲乜嘢咧？例如一啲陶瓷啦、石英啦、PP 棉啦，係啦，或者啲我哋譬如好依家有啲更勁嘅膜濾芯啦，或者係 RO 逆滲透。係啦，咁呢啲咧都係屬於隔除式嘅，係啦，整個窿窿好細嘅。咁有一啲咧就叫吸附式啦。嗱，通常咧冇錯，面啊，冇錯。而吸附式嘅一啲濾材咧，通常係吸咩？吸味道、吸重金屬，或者吸咗一啲咧過多嘅氟化物啦，或者過多嘅氯氣啦咁樣。呢啲物質通常對應啲乜嘢咧？如果要吸味道嘅話咧，就係活性炭，應該有聽過啦，即係黑鬼掹掹嗰啲。係啦，嗱，不過要提一提大家，如果你嗰個濾水器係有活性炭嘅話咧，大家最好用之前或者你裝好咗之前咧，你會放咗啲水，等佢面頭嗰一陣嘅活性炭嗰陣保護膜洗走咗先，咁你先正式使用會好啲。係啦，唔使驚嘅，嗰啲係保護膜嚟嘅啫。啊，點解我用咗個濾水器，點解會黑掹掹嘅？唔使驚，係啦，佢只不過保護膜。係啦，好多嘅濾水器咧，佢喺第一次使用嘅時候咧，沖嘅時候都會有呢啲膜嘅，所以唔使太擔心。好啦，咁啊第二樣嘢咧就係一啲我哋叫交換樹脂，咁呢啲通常咧係吸附啲乜嘢咧？就係過多嘅氟化物啦，或者係一啲過多嘅一啲氯氣啦，都會可以咧俾佢吸到嘅。最重要一樣嘢啦，就係重金屬。咁重金屬咧就要有相應嘅物質啦，嗰隻叫 KDF 55。咁呢隻物質咧，其實佢都係黑掹掹嘅，係啦。咁佢就專係愛嚟吸咗嗰啲重金屬嘅。咁啊，不外乎呢幾類嘅啫。所以如果你哋嗰個嘅濾水器純粹過濾，令到啲水乾淨嘅話咧，呢啲全部都可以用得嘅。不過點樣搭配，點樣可以放得好啲，咁當然而家由專業人士會去話俾大家聽會好啲啦，係啦。不過你可以即管參考一下啦。嘉怡啊，去到咧最後開始第2 round 嘅抽獎之前咧，最後仲有樣嘢想問一問你咧，就係咧有樣嘢比較特別，聽到我嘅 RO 逆滲透咧同傳統嘅一啲嘅濾水有啲咩分別？可唔可以再分享多啲俾我哋啲朋友聽下咧？好嗱，其實依家咧喺內地依家係好興 RO 嘅，係啦嗱。不過佢哋都做過一啲嘅報告咧，就係如果純粹係逆滲透，純粹咩叫純粹咧？即係單一用逆滲透嘅膜出嚟嘅水，其實係不適宜飲用㗎。佢哋多數都係我哋做乜嘢咧？工業使用嘅，係啦。一般嚟講咧，佢哋可能係做一啲唔同嘅工業用㗎啦。總之係啦。咁佢哋可能需要做呢啲水咧，係要完全冇任何雜質嘅，係啦。咁但係點解話依家亦都有好多咧都會用 RO， 但係又飲得到落口嘅咧？咁原來咧就係佢喺逆滲透嗰個膜。係啦，過嘅時候，咁佢哋第一個膜佢哋做得冇咁以前咁細咁納米，咁佢哋隔嘅嘢就少啲啦。呢個第一，咁所以咧佢哋個廢水會少咗嘅。第一係啦 ，RO 係有廢水嘅，廢水少咗。第二咧就係佢哋咧會喺第二啲地方咧會添加翻一啲礦物質，通常咧佢哋有啲可能會加翻一啲礦物鹽啦，係啦，咁啊令到咧嗰個嘅
乾淨咗嘅水，再添加翻一啲我哋需要嘅礦物質，咁去俾翻啲市民去使用嘅，係啦。咁咧最近期好出名嘅一啲品牌都有嘅，即係係啦，佢哋又出手機啦，又出嘅嗰啲米字系列嗰啲都有呢啲咁樣嘅，係啦。明白明白。仲有條問題想問。好啊好啊。如果我揾你洗完個水道之後啦，我喺屋企用水有冇啲即係巧妙或者一啲方法令到更加襟咧？非常之好。其實咧如果洗完之後嗰個地方繼續有人使用，係啦。咁如果你話喂，我可能有機會會去咗3-2日，我哋去咗旅行啦，屋企完全冇人嘅，咁麻煩你哋啦，翻到嚟屋企嘅時候咧，最好都係輕輕開下水先。哦，係啦， 2分鐘嗰啲係咪？係啦，1-2分鐘最少啦，係啦，就唔好即刻去使用。咁又或者咧，我哋都會教一啲朋友仔咧，就係索性咧就係開機3洗咗先。等大部分咧已經喺你哋嗰條管道裏邊嗰啲係啦，尤其是咧係啦，用咗先係啦，又或者咧可能翻到嚟咧係啦，放緊一啲水啦，咁啊跟住你先至去用我哋生活上邊嘅一啲其他嘅所需啦，沖涼又好，煮飯又好咁樣咯，係啦，咁就會好啲，係啦。又或者咧，仲有一個點樣可以保養得好啲嘅咧，就係每一個出水位置，你哋都去開下，就唔好咧淨係，哎呀翻嚟淨係開個廚房。咁啊，洗手間有啲人屋企咪有2個洗手間嘅，係啦，我開一個唔開一個，其實都唔係咁好，佢都會有一橛咧唔喐嘅。咁所以呢啲嘅我哋叫做死水咧，其實就係呢啲位置，係啊。咁所以你最好就係咩咧？喺你屋企如果有出水嘅位置，最好都喐下佢，同埋盡量咧點樣可以保護到條管道咧？香港我哋好得意嘅，我哋見過有啲朋友仔就係，原來嗰個位置係洗手間嚟嘅。但係佢想封咗佢，我哋做咗雜物房。我哋見過嗰啲就慘啦，佢哋嗰啲嘅管道封咗之後咧，好容易污糟啦，甚至乎嗰啲人好容易病，就係因為有細菌。係啦，咁所以記住，盡可能如果可以的話，唔好封。明白明白。咁不如我哋而家呢我哋又去到另外一 round 嘅抽獎啦，最後送埋咧另外嗰一個字就係500蚊嘅 coupon，再加咧1盒嘅陳皮檸檬。咁 Bobo 咧有2份。好，咁我有一隻手指。未得住，我哋首先俾2分鐘時間大家打個 W 字先，好，好唔好啊？咁由而家開始，我哋計2分鐘，好唔好？我今日其實咧都真係聽咗好多一啲其實都幾實用嘅一啲知識喎，長知識即係我最記得就係20粒細菌，係啦，係啦，冇錯。係啦，因為呢個咧唔係我講嘅，係啦，水務署有講嘅，係啦。咁所以咧，如果多過20粒，其實佢就已經唔合格㗎啦。其實今日聽到好多關於水嗰方面咧，同埋家居嗰方面嘅知識。其實呢啲咧，我哋咧，即係我同 Lisa 平時咧，可能喺電視啊或者啲廣告聽得多，但係今次咧，即係請咗個嘉賓翻嚟喺度咁樣同我哋直播形式咁樣分享咧，係特別係又係入腦啲嘅，係感覺又係唔同啲嘅，係雖然咧係有啲嘢係比較 technical，我哋咧都要睇翻一啲嘅專業嘅字眼，係啦，但係都真係長知識嘅一課。同埋大家如果有啲水道上有啲咩問題咧，其實隨時咧可以 WhatsApp 我哋。係啊，呢個係可以由苦記得笑啦，咁我哋就都好好啊，我哋即刻可以瞓街。其實我哋揾咗咁多呢啲配套，你見我哋最近咧都因為點解會越嚟越開始揾一啲多啲關於啲家居或者關自己一啲生活上面衣食住行嘅事咧，就係因為越嚟越多一啲我哋一啲樂齡人士嘅反應，就話不如都揾翻一啲同生活或者同家居工程相關嘅嘢，等佢哋都未必即時咧係有需要，但係萬一有啲咩事咧，都可以 through 我哋呢個記得笑社企可以服務翻呢啲我哋呢啲嘅我哋嘅會眾啦，我哋嘅觀眾啦，咁就可以等佢哋有啲咩事都可以有一個信得過嘅資源係可以問到，其實幾好。所以大家有啲咩 feedback 咧，或者想我哋再揾邊一類型嘅產品啊、資源啊、種種呢啲咧，可以咧記得再隨時揾翻我哋記得笑2位創辦人，再去一齊大家一齊去分享啲意見啦。係啦，咁我哋時間差唔多啦喎，咁不如我哋有請嘉怡啦，好嘛？用你隻手指嚟緊篤一篤，好冇？好，好，1、2、3，去，好。老花，陳素芳，係啦，咁好啦，第2位先，等陣間先啊嚇，1、2、3，去，哦，準啊 Annabella Chan，咁麻煩咧聯絡翻我哋個後台工作人員，咁跟住咧佢哋會直接同你講翻你點樣去領取你份禮物啦。係啊，今日
今日咧，其實咧，我哋咧都要再一次就多謝嘉怡咧係啦咁精彩嘅分享，同埋又準備晒咧成份一啲嘅 PowerPoint 去一路咧，等一啲我哋觀眾朋友咧都一路都可以圖文並茂咁樣可以睇到其實係發生緊啲咩嘅一回事啦。因為我哋45分鐘咧實在太短，係啊其實咧嘉怡仲有好多個案咧，其實想同我哋分享㗎，我哋都可以咧將個 PowerPoint send 俾佢哋咧。其實水管個水道有污糟咧，其實點樣去影響到大家嘅嗰啲健康咧，其實都可以出翻一啲嘅貼文咧喺翻我哋嘅 Facebook 嘅平台度。好啦，咁我哋當然可以之後我哋咧喺第27集咧，咁我又再見咁多位啦，我哋一齊同觀眾朋友講拜拜好啦，啊，好啦，咁拜拜拜，拜拜。